大家好，好高興喺探店真面目呢一條頻道遇上大家。顧名思義，我哋嘅團隊係會不停咁樣去探店嘅，無論係酒店、商店、食店，我哋都會去採訪，務求將最真實嘅體驗同埋感受同大家分享，絕對唔會避重就輕，令大家可以更精準咁了解到店鋪嘅質素，從而作出明智嘅消費選擇。今日呢，就嚟到珠海十字門嘅華發商都上面呢，嚟到呢一個3樓啦，就嚟到呢一間叫做陽光人家，係 CCTV 介紹嘅推薦嘅酒家嚟嘅。咁如果你11點半前結賬呢，係有88折啦。咁而家我哋食晏啦，食 lunch 就冇啦。咁佢呢度咧幾特別嘅，佢有好多酒揀啦，同埋咧佢亦都有得俾你喺度揀海鮮啦，咁都幾有氣氛嘅。咁啲嘢都係叫新鮮啊嘛，同埋啲嘢都唔貴嘅。佢嘅茶市咧就係9點至到晏晝4點鐘，佢有好多茶品㗎。哇！如果望住街呢邊卡位幾好喎。我呢度啲醬料自己筆喎，因為雖然呢一間酒樓呢係有點心啦，但係佢哋主打蒸汽海鮮套餐嘅，所以大家都會見到啦，每一台都有嗰個蒸汽烹調嘅裝置嘅。呢一邊係出菜位啦，哇，好靚啊啲菜！都係開放式廚房啊，咁啊嗰啲衛生程度就比較有把握啲啦，我哋。呢個係春鵝，陽光春鵝。春鵝啊！咁樣咧就喺酒樓嗰度咧行咗一個圈啦，基本上咧個用餐環境都唔錯嘅。當然啦，佢哋有熱水俾我哋洗下我哋嘅用餐器具，我哋一定會洗嘅。我覺得就算有一啲咧係洗好晒、啤好晒一套套嗰啲器具咧，可以洗我都會洗咯。當然啦，喺呢度咧食嘅蒸汽海鮮套餐咧就係比較實惠啲，不過亦都有人咧係會揀翻一啲佢哋中意食嘅海鮮嚟到清蒸嘅。而喺烹煮食物之前呢，酒樓都會同我哋用蒸汽徹底消毒下呢一個蒸汽鍋嘅。至於大家中意啲乜嘢醬汁去配搭自己嘅海鮮或者食材呢，就要自己去返剛才嘅醬料區嗰一度揀啦。正如剛才所講啦，呢一間酒樓咧都有點心供應嘅，而且喺午市咧都有點心套餐嘅。不過嚟到呢度見到佢呢個咁好嘅蒸汽裝置，冇理由唔食佢哋啲海鮮套餐噶嘛，所以我哋就毫無懸念，淨係喺佢哋2個海鮮套餐裏邊二選其一啦。我哋4個人就揀咗一個2至3人嘅海鮮套餐，另外再加翻1位茶錢就得噶啦。我諗住唔夠食嘅話咧，就先至再加其他點心啦。點知嚟到呢個套餐份量係相當之足夠。而喺上海鮮之前呢，佢哋都會先上咗嗰個前菜撈汁脆瓜，地好清爽啊！嗬，食呢個好清爽，我覺得。少少辣，睇落好似好辣，但係唔係好辣。我只一個飯咯。你幾多個飯啊？2個人。3個。要3個飯啊3個餐。4個人分3碗咁大碗嘅飯，當然夠啦。另外佢哋仲有一個小菜咧，就叫做陽光吹鵝，係食客推薦美味菜式嘅第3位嚟噶。所以呢一個套餐唔係淨係食海鮮咁清嘅。如果講啖啖肉，呢啲蝦肉都係啖啖肉啊，因為呢個出自奇澳島嘅明蝦都係好大隻嘅。最基本嘅蝦肉彈牙同埋有蝦味咧，佢哋都做到。有咁多隻，我覺得真係4個人分一定冇問題啊。而每次蒸完一道餸咧，都會有員工過嚟幫我哋換另一道餸去再進行蒸煮嘅，我哋就只係坐喺度食就得噶啦。至於點樣蒸幾耐，完全佢哋都已經掌握得到，我哋真係唔使擔心嘅。蒸呢個牛吊籠啦，嗰啲水咧就落翻晒落去，係呢個蒸碟嚟嘅，呢個係啦。拍咗。而呢一餐佢哋嘅高筒葡撻對我嚟講印象都係非常之深刻噶。哇！呢個葡撻細細地，但係超熱辣辣啦，好鬆脆啊！哇，個奶香好勁啊，好好味啊！快啲趁住食，我覺得呢個真係。呢一個吊籠咧，佢哋就蒸得真係啱啱好啊！啲肉質仲係好嫩滑，同埋呢一碟肉品咧係有廚師落足心機去做咗一個醃製嘅功夫嘅，咁同埋咧底下都鋪咗苦瓜，所以咧食起上嚟咧亦都唔係咁寡嘅。
而佢哋嘅炊鵝呢，入味得嚟又唔係太鹹，嗰種味道呢，就有少少係出乎意料之外嘅，因為真係唔同普通嘅蒸鵝。再嚟呢一碟呢，就係清蒸雜貝啦，當然就係好鮮味噶啦。不過呢，大家應該都會好擔心有冇沙呢？其實我哋食嘅時候都會好擔心噶，不過每一隻都冇沙，而且其中有好多隻呢都係好肥美嘅添。最後再上嘅呢一碟菜品呢，就係清蒸蒜蓉生菜心啦。一碟咁平平無奇嘅蔬菜，卻係因為佢哋控制嘅時間啱啱好，所以係非常之爽脆啊！至於佢哋嘅水果盤呢，就係甜度甚高嘅香橙啊！咁樣呢一餐4個人就係298蚊，再加多8蚊嘅茶錢，就已經可以食得大滿足啦。咁食完嘢當然係可以行下街啦。呢一個商場有好多層噶，除咗可以購物之外，佢哋最下面嗰層呢，仲係AEON添。咁裏邊呢，亦都有一個好大嘅超市嘅。所以如果大家都會北上消費嘅話，就不妨嚟下珠海呢一個商場行下街食下嘢啊！今集嘅探店內容就分享到嚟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都唔想跌入去消費陷阱裏面，就請你訂閱我呢一條頻道啦。下一集見。